各位同學大家好，好歡迎嚟到數學溫溫數學，我係數學溫。今日想同大家開始講中三一個課題，係叫做特殊角嘅三角比。咁三角比呢課咧，同學應該係喺中二嘅時候咧就學嘅。咁我哋咧就係透過三角比啦，咁比合適嘅條件底下咧，我哋就可以計到角度啊或者邊長嘅。咁嗱，首先咧就要背一背公式先。咁我哋咧就要記翻啦。嗱，乜嘢叫做斜邊？斜邊咧就係直角對面一條邊，或者係三角形裏邊咧最易認嘅最長一條邊。咁咧呢個角度喺度啦，嗱對面一個呢個 theta， 你假設企喺呢個 theta 呢個位望出去一條邊咧就叫對邊 ，OK？ 咁剩低一條邊咧就係鄰邊嚟嘅。好啦，咁咪記到呢三條邊係認得到呢三條邊係邊三條邊嘅話咧，咁跟住咧就 sine、cosine、tangent 咧就對斜、鄰斜、對鄰，咁咧就去記得嘅。嗱，如果你係用英文記嘅話咧，我相信咧就係多數用 SOH 啦、CH 同 TLA 啦，其中個 SC 同埋 T 咧就係sine、cosine、tangent 嘅簡寫啦嚇。咁至於後邊嘅 OHA 啊點定義咧？嗱，我哋以其中一個為例啊 ，H 咧就係最長邊喺呢一題裏邊咧就係 H。好啦，咁個角度對面一條邊咧就係 O。OK，opposite side 對面嘅，咁剩低一條邊咧就叫鄰邊。咁其實呢一度呢六個圖咧，咁其實咧 H 咧就係綠色嘅，個 O 咧就係紅色嘅，同埋咧 A 咧就係藍色嘅。咁大家咧就首先就要記得翻啲公式先。嗱，跟住落嚟咧就要講下特殊角咯。嗱，咩叫特殊角咧？就係以下呢三個30度、45度同60度，其實佢哋就唔特殊，係佢哋嘅三角比係好特殊。咁個數值嚟講咧係唔需要撳計數機嘅。呢9粒數咧有方法嘅。咁我哋咧就係加翻個開方嘅符號上去咧，咁我哋就會睇到 sin 呢行咧就係開方1/2、開方2/2、開方3/2。咁你咪睇到順序喺度咯。好啦，咁至於 cos 咧就係調翻轉啦，將呢一行咧就係 copy 落去，不過反轉咗。咁不過我哋當然就唔寫開方嘅符號啦。咁開方1就係等於1啦。好啦。咁跟住咧，到 tangent 嗰行咧，就係我記呢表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咧係或者咧我就記呢個 ，OK？ 咁咧就係 tangent 45度係1，咁個30度同60度咧，你會見到分子分母嘅之間嘅關係啫嘛。咁呢個咧就係我點解記呢個咧？因為咧其實呢兩個咧就係一個分母一個分子，就好似對稱咁。咁我就覺得易記啲咯。好啦，咁又要解釋翻點解呢兩個咧係相同嘅。好啦，咁呢兩個相同嘅原因咧，就係開方3/3咧係可以寫成個分母咧就3咧就係兩個開方3乘埋啊嘛。OK， 咁要燒咗佢之後咧係變咗1除2開方3。好啦，咁我咧就係靠咁記嘅。嗱，順便又講一講咯。咁個開方2/2嗰度咧，用同樣嘅道理咧，就可以將佢化簡做1除開方2，1除開方2。用跟住落去咧，就去解釋翻啲特殊角咧點解係呢啲數值。用下邊兩個圖咧就能夠完全解到噶啦。嗱，呢啲圖咧就呢個三角形咧就45度角啦。咁呢個直角，咁呢度都係45度角嘅，咧呢度等腰嘅。OK， 好啦，咁呢度咧呢個三角形咧就係呢個2啦，呢個2啦，2啦係等邊三角形嚟嘅。咁如果等邊三角形嘅話咧，咁呢度就60度。OK， 咁至於上邊嘅話咧，你減一減咧就知道上邊咧就係30度嘅。嗱，一陣間我哋就用呢個圖解。好啦，咁你會可能會問啊，我而家你設定咗啲邊長係1啊2啊就可以咁計啫。如果唔係咁樣點咁啊點啦嚇？嗱，因為三角比咧係計比例噶嘛，咁你將個圖放大放細咧係一樣嘅。嗱，我哋開始去顯示翻咧就頭先嗰啲數字走翻晒出嚟咯喎，呢9粒數。好啦，咁首先係左手邊幅圖嘅，咁呢個咧45度 sin 45度。係等於對邊 over 斜邊 cosine 45度係等於鄰邊 over 斜邊。咁就至於 tangent 45度，咁咧就係對邊，即係打直呢條 over 打橫呢條，咁於是係1 over 1，咁於是等於1嘅。你首先咧就要見到咧呢啲數值咧就會呢度咧顯示到出嚟啦。
好啦，咁跟住落去咧就係睇下30度咯喎。嗱，睇呢粒咯喎嚇，30度我寫喺上邊 ，sin 30對邊係1嘅斜邊咧就係嘅2嚟嘅。OK， 好啦，咁跟住咧就係 cos 30度。好啦 ，cos 30度咧嗱一開始嘅時候咧，呢個等邊3零嚟噶嘛，咁呢度解咗一半就係呢個1啦。咁呢個開方3咧係要用不是定理嘅，咁就將個開方2嘅2次減1嘅2次就走呢個開方3出嚟噶啦。OK， 好啦 ，cos 30度係呢條鄰邊 over 斜邊2開方3 over 2。好啦，咁跟住最後咧 tangent 30度係對邊 tangent 30度呢個對係1，鄰係3，於是咧係1除以開方3。於是咧30度咧，你見到咧對啦，咁全部啱翻晒噶啦。好啦，咁就至於60度嘅話咧，咁大家可以參考呢個圖啊，用呢個角去寫翻 sin 60度、cos 60度同 tangent 60度咧，你就會寫翻啲項出嚟噶啦。好啦，我哋開始去計例題，我就將特殊角嘅三角比個表咧就抄咗過嚟啦。好啦，咁呢兩條咧都係揾下別嘅數值啦、化簡啦，咁咧就唔用計算機嘅，咁同埋咧所有根式咧都係要保留嘅。OK， 好啦，咁喺呢一課裏邊嘅例題咧，全部都唔用計算機，咁全部咧根式都係保留嘅。好啦，咁第一條 tangent 60度係減 cos 30度。嗱 tangent 60度望住表咯 ，tangent 60度開方3。好啦，減 cos 30度，咁就減開方3 over 2。OK， 好啦，保留個根式，咁但係咧要化簡喎嚇。好啦，咁而家咧就係通分母啦。嗱，咁樣點通咧？嗱呢度咧係其實1嚟噶嘛，咁就將第一粒咧就分子分母乘2啦。OK， 好啦，咁啊通分母咯喎，同分母就合埋佢啦。好啦，咁上邊咧係2開方3減1個開方3嘅話咧，就同類啦嘛，2個減1個，咁啊變咗1個啦。咁於是咧就開方3 over 2啦。好啦，嗱第二題啦 ，tangent 45度係1嚟嘅。好啦，咁個 sin 30度咧佢又係有一個分數喎，咁你於是咪咁寫咯，係嘛？咁我哋唔好咁寫啦，由分數裏面分數嘅話咧，我哋將個分線咧就變除好呢條分線，變呢個除好。咁呢個sin 30度係1/2。OK， 咁跟住咧1除好變成好，分子分母反轉，咁於是咧就計咗答案咧，個答案係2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 sin 30度1/2 ，cos 30度開方3 over 2，咁就將兩個數乘埋1/2乘開方3 over 2。好啦 ，sin 60度，sin 60度呢度 ，OK。好啦，咁於是咧就開方3 over 2。好啦，咁跟住咧就係第一個咧就係開方3 over 4，第二個開方3 over 2。好啦，個分母咧一個4一個2啦，咁啊自不然咧就將後邊一個咧就倍大2倍啦。咁於是咧係開方3 over 4，咁啊加啦，咁咧就係分子分母乘2開方3 over 4。合埋佢，咁咧上邊咧係1個開方3，再加2個開方3，加埋咧係3個開方3。好啦，咁跟住落去啦，第4題咧就係我哋要用個括弧啊。嗱個分子嗰度咧就係 cos 30加 sin 30，咁於是揾個括弧包住佢 ，cos 30係開方3 over 2，再加1/2。好啦，咁一個主分線變除好，咁後邊嗰度咧亦都揾個括弧包住佢，咁1加開方3。好啦，咁啊繼續化簡啦嚇。好啦，咁跟住落去咧就係前邊咧就係開方3加1，咁呢個咧就冇得變開方4㗎嚇。咁開方3加1咧，一個係根式，一個數字咧係冇得加嘅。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後邊一個你亦都冇得搞。OK， 1加開方3冇得搞，咁除好變成好，分子分母反轉。好啦，咁你而家見到咧就係上邊咧開方3加1，呢個1加開方3。嗱，我哋約嘅時候咧係要用成嚿約嘅，咁咧就呢度咧就成嚿咧就約嘅。嗱，大家注意喎，呢度咧係個
頭先開方3加1同1加開方3係一模一樣喎。如果一個開方3加1乘以1加3咁啊嚇，咁呢個情況底下你冇得約嘅。嗱，中間嗰個咧係加，即係要你加咗嘅先可以成嚿約嘅。咁呢度一模一樣先可以約。咁千祈咧切咧就唔可以咁樣約。OK， 咁呢度咧就係燒完咗之後咧就變咗1/2啦。嗱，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轉下形式啦。咁我哋就計一啲嘅方程式，咁就要計個 theta 幾多。咁呢類型係有三角比嘅方程咧，我哋就要三角方程嘅。好啦，咁計三角方程咧，同計一般嘅方程咧，其中一樣咧都係一樣嘅，就係咧獨立主項啦。咁我而家咧就要將個 sin theta 同埋因間嘅 sin 2 theta 咧，就係獨立出嚟做主項。好啦，我哋獨立主項啦喎。嗱，3開方2 sin theta， 咁個5擺過去就8減5，咁嗰個3嚟㗎嚇。好啦，咁跟住咧就將個3開方2咧，嗱而家係乘緊個 sin theta嘅，走過正變除啦嚇。咁呢個8減5係3嚟嘅，3除以3開方2。好啦，咁跟住咧係除好變成好，分子分母反轉。好啦，咁你於是咧可以燒咗3啦。好啦，咁就等於咧1除開方2。好啦，嗱跟住我哋咧就諗一諗下 sin 幾多度咧係等於1除咗開方2咧，咁大家可以 refer 翻個表啦。咁咧呢個 theta 咧係45度嘅。好啦，嗱第6題啦，我就將個表咧就擺喺下邊啦嚇。好啦，咁一樣啦，將個-3就擺喺右手邊，兩個 sin 2 theta 係等於-2加3。咁-2加3即係1啦嚇。咁跟住將呢個2咧就係走埋去，咁咧就係走過變除啦嚇。sin 2 theta 係等於1/2。OK， 好啦，咁我哋首先咧成嚿體sin 幾多度咧係等於1/2，咁 sin 30度係1/2啦。咁所以呢個2 theta 成嚿體係等於咧係30度嘅。OK， 咁最後咧就將個2搬走埋，咁 theta 咧係等於30度除2就等於15度啦。嗱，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計一計咧，就係圖中啦嘅未知量啦。咁個圖中係 x y 嘅。咁喺呢個圖裏邊咧有兩個三角形，咁左手邊嘅三角形咧就因為咧未知數太多，我哋咧就唔會用左手邊嘅三角形，用右手邊嘅三角形計 x 先。咁呢個60度喺呢度，咁咧 x 咧就對邊，18就斜邊，咁所以咧係 sin 60度係等於啦，就係 x over 18。OK， 咁而家咧 x 係分子喎，咁就將18乘過就得啦。咁 x 咧係等於18 sin 60度。咁60度咧就係開方3 over 2嘅。OK， 咁於是咧就係燒一燒佢啦。咁係9開方3。咁好啦，咁跟住咧就係用左手邊嘅三角形啊。咁咧就係呢個咧30度嗰度啦。咁呢個就係鄰邊，呢個斜邊啦。咁於是咧係 cos 30度，鄰邊係 y， 個斜邊係 x 咧就我照寫 x 先啦。好啦，咁跟住咧就 y 咧就我哋要計 y 啦嚇 ，y 做主項，咁 x cos 30度。好啦，咁跟住咧就將9開方3擺翻落 x 嘅位，個 cos 30度咧就係背一背個表咯喎 ，cos 30係應該開方3 over 2嘅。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處理一下呢個數字啦。嗱，呢兩個開方3乘開方3咧，就會變翻3出嚟嘅。咁於是咧係變咗9乘3 over 2。OK， 咁9、3、27除以2嘅話咧，就係 13.5 啦。嗱，跟住落嚟呢一題咧，佢就 given 嘅嘢咧就 QRS 啊係一條直線，咁咧就係要計圖中嘅 theta 啦，同埋 x。喺呢個圖裏邊咧，雖然有3個三角形，嗱邊3個咧就係第一個啦、第二個啦、右手邊啦，同埋第3個。OK， 咁但係基本上咧，第2個用唔到嘅，即係呢個用唔到嘅，因為呢個唔係直角三角形嚟嘅。好啦，我哋記住呢樣嘢先嚇。好啦，咁喺呢度裏邊咧，我哋要計 x 同埋 theta 啦，咁係可能咧就唔係可以直接計嘅。我哋呢一題裏邊咧，我哋就要計呢個角先嘅。好啦，嗱，一陣間點解要計呢個角先咧？我就一陣間再解釋下。計咗佢先。咁呢個角咧就係鄰邊咧就係3啦，
就斜邊就6啦。咁呢個咧就係 cosine angle 就係 QRP 係等於3/6。咁3/6咧即係1/2啦。好啦 ，cosine 幾多度等於1/2咧？咁你背翻個表嘅話咧，就會知道角 QRP 係等於啦60度嘅。點解要計呢個角先咧？嗱，其實好簡單嘅啫。嗱，我哋咧就將上邊一部分咧就係抄出嚟啦。咁你計到呢度咧60度啊嘛，咁呢度咧係15度，咁呢度 theta， 咁你咧就係 theta 加15度，咪等於60度咯。OK， 三個人外角啊嘛。好啦，咁我哋就寫出嚟咯嚇。好啦 ，theta 加15度係等於60度，三角形外角。OK， 咁於是知道 theta 咧係45度。好啦，咁我哋跟住落去咧就係最後咧，我哋就睇呢個大嘅三角形。咁因為咧細嗰三角形咧係用唔到啊嘛，唔係直角啊嘛。好啦，三角形咧暫時咧唔夠資料喎嚇。咁我哋咧如果知道呢條邊嘅話就 OK 啦。OK， 或者呢條邊啦嚇。咁我覺得咧就係計呢條邊容易啲，因為呢條邊咧係可以用呢個三角形計啊嘛。OK， 咁咧於是咧我哋就係或者可以，如果你覺得複雜嘅話咧，咁你寫埋邊個三角形比較好啲。好啦，喺個三角形就係 PQR 裏邊，咁我哋咧就係計嗰個 PQ 嗰度咧就用嗰個畢氏定理啦。個 PQ 嘅二次加3嘅二次係等於6嘅二次，咁嘅最長一條邊擺右手邊啦嚇，咁於是咧就6嘅二次擺右手邊，咁我哋寫翻個畢氏定理，咁於是咧就 PQ 好啦就開方啦嚇，咁6嘅二次減3嘅二次，咁即係36減9，36減9咧係27，開方27。嗱呢度咧就係仲要有以下嘅化簡嘅。呢個27咧就係畢氏咧最簡嘅根式。咁我哋咧就係俾一啲嘅2、3、5、7、11啊，嗰啲質數去除佢，咁俾3去除啦，3、9、27，3、3再9。咁於是咧其實咧就係呢個開方27咧就係3乘3乘3嘅。咁其中兩個可以走出嚟，咁咧就變咗3開方3。OK， 你要化簡埋嘅，咁因為咧，如果你唔去咁做嘅話，一陣間就會做唔到落去嘅。好啦，嗱 PQ 計咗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最後咯喎，喺呢個三角形仍然係呢個三角形裏邊咧個45度 tangent 45度係對邊係 PQ over S。OK， 好啦，咁跟住咧，嗱呢條式咧 S 啊，想計 S， 所以 S 做主項，咁S tangent 45度係等於 PQ， 咁 tangent 45度咧就唔使搬概啦，因為 tangent 45度1嚟噶嘛，咁所以咧左手邊1，咁右手邊 PQ 就將個數字擺上去，就3開方3，咁呢條數咧就喺呢度完啦。嗱，圖中所示啦，有條柱 AB 呢條柱。咁咧就係有兩條繩啦，呢兩條繩就係拉住地面固定佢。咁呢兩條繩嘅長度咧係9開方2同埋20米。好啦，咁呢塊地面啦，好啦，咁個角度咧就係45度同30度。佢首先第一 part 咧就要揾 AE 嘅距離。嗱 AE 嘅距離咧喺呢度。OK， 嗱因為呢條數比較長啊，我就計咗先啦嚇。好啦，咁我哋咧計 AE 嘅長度呢段少少咧，我哋咧就將個 AB 用右手邊嘅三角形計。咁咧就係減 EB 咧就係左手邊嘅三角形。好啦，咁首先咧就計 AB 先。個 AB 咧就對30度嚟講咧係對邊，咁於是咧係 sin 30度係對邊 over 斜邊，咁於是咧就喺呢度對邊 over 斜邊。咁 AB 做主項，咁於是咧20乘過去就20 sin 30度係10米。OK， 好啦，成條10米。好啦，咁跟住咧就計下邊啲月咯。sin 45度係對邊 over 斜邊。咁就喺呢度啦。好啦，咁又係啦。EB 做主項嘅話咧，咁個9開方2就乘過去。咁啊 sin 45度咧就係開方2 over 2。咁於是咧就係呢兩嗱呢度咧係呢兩個開方2啦。
呢兩個2咧，開方2咧就乘埋咧就變2，就同下邊個2 cancel 咗，咁於是咪9米咯。OK， 咁於是咧個 AB 減 EB 將呢兩相減咧係10減9，咁就會計到 AE 係1米嘅。OK， 好啦，咁跟住落去咧計 CD 嘅長度。嗱 CD 嘅長度咧亦都唔係能夠一次過計嘅，我哋咧就可以用呢個三角形同埋呢個三角形分別去計嚇。好啦，咁講個 cosine 右手邊嘅三角形先，呢個右手邊呢條係鄰邊，呢條斜邊。BD over 20，咁跟住亦都係咧將個20乘過去，咁咧就係cosine 30度就開方3 over 2，個2同埋20燒淨咗10，咁就10開方3咁多米啦嚇。係咧左手邊啦，咁咧呢度咧 cosine over 9開方2啦嚇，cosine 45度咧係9開方2嘅。over 9開方2，將個9開方2乘過去，咁呢度咧嘅計出嚟亦都係9米嘅。咁其實蠢咗喎，唔使計啊。如果呢度9米嘅話咧，呢度就係9米㗎啦，因為等腰噶嘛。好啦，咁於是咧就將呢兩個加埋佢，咁其實冇得加嘅，個答案就係呢個啦。嗱，今日做咗幾條題目啦，咁其實咧就最重要就係呢個表，大家要記到。咁跟住落去咧就係計算咧，就其實就係以前中意嘅嘢啫嘛。我哋只不過咧就係當你要代數字嘅時候就代呢個表。咁同埋咧，我哋要注意翻啦，就嗰啲嘅因式嘅運算咧，咁大家呢個地方咧都要留意嘅。好啦，我哋今日嘅節目講到呢度先，各位同學再見，拜拜。